feet。果然放假唔應該排位。BB，今日係5·1啊，人哋想過節啊，你想送咩禮物俾我啫？你想帶我去邊度玩喎？禮物去玩，一早就準備好啦。我就知你對我係最好噶啦。你眯埋眼先，我想俾個驚喜你。咦，好衰嘅，咁鬼死浪漫。嚟啦！等下好快就有驚喜㗎啦！噔噔噔噔，驚唔驚喜啊？禮物喺邊啊？禮物喺呢度。手套、洗碗。係啊，又係你話要過節嘅5·1勞動節啊嘛，咁勞動洗碗咪啱咯。人哋想去海邊玩水呀。玩水邊度使去海邊啊？依家啲海水好污糟㗎，浸晒啲香港腳，梗係冇屋企啲自來水乾淨啦。你睇下，你睇下啲水幾乾淨。嗱，你喺度慢慢玩水，我去打鋪機先好冇？